我哋今日嗰個題目咧就係口腔嘅健康同埋咧芳香嘅療法。咁我哋平時成日都會用精油，但係咧我哋又唔知道，咦口腔嘅問題點樣用咧？咁又或者原來口腔對我哋全身嘅健康咧，原來係咁重要嘅。我淨係知道咧有爛牙嘅啫，嚇口臭啊，其他咧我哋都唔係好知嘅。咁希望大家今日通過咗呢個題目之後咧，能夠認識得更加多，同埋咧更加好咁去使用我哋手上寶貴嘅精油嚇。咁我哋咧就開始進入啦。咁啊，今日所講嘅題目咧，其實我個人嘅觀點同埋意見就唔代表到 Tara 嘅觀點嘅。咁咧而用精油嘅時候咧，一定要跟住上邊嘅説明啦，同埋產品嘅使用咧，同埋安全嘅方法，或者係遵守呢個遵照醫師啊，或者係你嘅顧問所俾你嘅建議下，咁咧就能夠，因為咧每一個嘅精油咧對每一個人嘅唔同體質咧，都可能有唔同嘅反應嘅嚇。咁咧而doTERRA 嘅精油咧係大地嘅純正有效嘅禮物嚟嘅，但係精油咧就唔係一個藥喎，咁佢係一個植物嘅天然嘅精華，係啦，係佢愛嚟保護自己，但係佢又可以幫助我哋咧帶嚟好多嘅益處，所以咧我哋希望咧能夠慎用謹慎咁使用呢個精油啦，用得啱嘅時候咧就可以幫助我哋改善我哋嘅生活嘅各種嘅可能性啦，或者係健康更加好啦。好。咁咧，呢個咧就係我自己嘅簡介下。咁啊，我而家咧就係 Connie 下，我叫陳子賢，咁就係會講嘢嘅種子下，咁應該都好容易記得噶啦。咁另外一個外號咧就叫做路見不平下。好啦，我唔多講啦，我哋今日咧就講口腔同埋健康嘅芳療嘅一個嘅療法嚇。原來唔係而家用噶咯喎，原來喺古希臘嘅時候咧，佢哋都會中意用乳香嘅木咧做成一啲嘅牙籤喎。咁咧自古以嚟咧都會用香樹嘅樹枝嚟到清潔佢哋嘅牙齒嘅。原來古代嘅人已經好聰明噶啦嚇。咁同埋咧，因為用完之後令到佢口氣咧會好啲嘅，芳香啲，所以咧會令到佢哋亦都會用到一啲茴香籽啦，同埋沒藥嚟到啷口嘅嚇，然後都好識保護自己噶啦。咁喺公元16世紀嘅時候咧，已經有關一啲嘅醫學嘅記錄咧，係用呢個乳香啦、薄荷啦，同埋一個嘅即係活藥啊，應該係嚇，等咧係呢個打錯字嚇，唔係活藥啊，係用係活藥，沒藥係用喺治療牙痛啦，同埋口臭嘅各方面嘅嚇。好啦，咁口腔係為人體一個好重要嘅器官喎。咁其實大家日日係咁食係咁用咧，其實都唔知佢有幾重要啊，淨係知道佢同你咬碎啲嘢係咪？但係其實唔係嘅，原來佢同我哋身體唔同嘅即係嘅生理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嘅。咁例如佢幫助我哋有做消化嘅功能啦。點解咧？因為喺我哋咀嚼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話要咀嚼36下。點解啊？多啲分泌一啲嘅口水同埋酵素去幫助我哋做消化，令到我哋嘅脾胃咧就唔好咁即係咁負重啊嚇。咁另外咯喎，語言嘅功能啦，如果我哋嘅口腔入邊是但一個地方哦，突然間我條脷腫咗1倍，咁你會點啊？條脷突然間好大，咁你就會咁樣講嘢噶咯，因為你冇辦法靈活咁轉動啊。咁又或者你個牙肉腫脹咗好痛，或者係掹住個神經，咁其實你講嘢都唔會好嘅，發音亦都唔會清晰嘅，甚至無咧有啲人咧可能咧天生咧某一啲地方咧腫脹啲嘅，咁咧佢可能所謂嘅有啲叫黐脷根啊，或者係某種嘅情況嚇。所以原來口腔入邊好多嘢，除咗牙齒之外嚇，咁都可以幫助我哋好多唔同嘅嘢嘅。咁當然啦，呼吸咧有幫助我哋喎。咁點解咧？如果我哋練氣功嘅時候，我哋咪會話鼻吸口呼係咪啊？仲有我哋練氣功嘅時候話脷尖頂上顎係咪嚇？原來咧每一個嘅舌頭啊，或者每一樣嘢咧，我哋都會參與我哋嘅呼吸同埋輔助嘅嚇。咁變咗咧，令到我哋咧係能夠咧係呼吸得更加好啦，係咪？咁啊，另外啦，味覺咯喎，咁味覺大家都知啦，甜酸苦辣。但係有啲人咧，公公婆婆咧，佢食到好濃嘅味，佢都話冇乜味嘅喎。點解？因為條脷咧已經冚爛咧，冇晒嗰個感覺啦。咁又或者有啲人咧，你見到有啲年輕啲嘅人啦嚇，咁佢條脷一伸出嚟嚇死人嘅。點啊？好厚嘅脷苔嚇，然後咧就又黃又白，咁乜都有嘅。咁咧即係話咧，佢哋咧入邊咧已經積滿咗污糟邋遢嘅濕熱啊，或者係虛寒啊，或者係一啲嘅
大便唔好啊咁樣樣啊，咁甚至會有口臭啊咁樣樣，咁呢啲咧都會影響我哋嘅味覺嘅。咁所以咧，我哋需要咩？除咗刷牙之外，仲要刷脷下。咁咧，仲有啦，佢對我哋嘅免疫系統有防禦嘅功能嘅喎，咁啊幫助到我哋咧。如果我哋嘅口腔入邊嘅益菌同埋嗰個菌蟲咧係平衡嘅話咧，其實我哋冇咁容易咧就會有呢個喉嚨發炎啊，或者咧係各方面嘅一個嘅經過鼻啊嘅呼吸嘅時候落到口腔嘅時候咧，我哋冇咁容易咧係被植入咁樣去感染下。咁咧就所以朗口咧亦都係我哋一個好好嘅保護嚟嘅。咁至於情感嘅表達，咦唔係喎，我都唔知道喎。咁你哋會知嘅，因為當你笑得好開心嘅時候，你會兩個嘴角係向上翹嘅。咁但係當你唔開心嘅時候，你個嘴角咧係向下啫。咁所以咧，其實亦都表達到你開心同埋唔開心嘅。咁佢會自動嘅。咁有啲人咧就叫做皮笑肉不笑，有冇聽過啊？就係佢笑緊，不過好苦嘅個樣，佢有好多嘅心事啊，或者係好多肌肉咧繃得好緊啊。令到佢咧就出現一個所謂皮笑肉不笑嘅情況下，咁我今日講完咧，大家可能就會留意到啦，係喎係喎，我平時都有留意呢度，不過唔係好將佢擺喺心上下，咁啊其實咧今日重新認識一下下。腔入邊嘅菌蟲究竟有啲咩？係咪全部都係唔好嘅咧？咁樣，我哋呢啲口腔裏邊嘅叫微生物組嚇。咁咧口腔裏邊原來有700到900種嘅細菌嘅喎，而呢啲嘅微生物組成咗我哋口腔裏面嘅一個叫菌蟲啊，就等於我哋嘅腸道入邊一樣。其中咧有300幾種咧，包括有益生菌啦、有害嘅、有益嘅，所組成一個好複雜嘅一個生態環境嘅一個系統下，即係唔可以淨係得好嘅，唔好嘅就或者邊隻多得滯，佢就會出現唔平衡嘅狀態啦。咁而喺我哋嘅布滿喺我哋嘅牙齒啦、牙齦啦、舌頭啦、口腔嘅黏膜啦、口水啦，或者係我哋嘅扁桃腺啦同埋喉嚨啦，呢度入邊全部咧都會有一啲呢啲口腔嘅菌蟲嘅。咁所以我哋會出現就係咩咧？扁桃腺發炎啊，口腔發炎啊，或者喉嚨發炎啊。或者咧係條脷腫咗啊，或者係我哋牙肉會腫啊，咁其實呢啲就係裏邊一個好唔平衡嘅環境所出現啦。而大部分47%嘅人原來都試過有牙周病啊，所謂嘅牙齦炎。而好似我咁65歲啦，咁原來咧嗰個有牙周病嘅情況咧係高達70%嘅嚇，咁即係話咧老人家咧會容易有呢個咁嘅問題出現啦。咁亦都會影響到我哋嘅口腔裏面嘅健康咧，就會對我哋身體嘅健康咧好深遠嘅嚇。但係咁我哋睇下究竟影響啲乜嘢咯喎？咁原來咧佢直入去咧會落去咩啊？腸道喎。原來我哋嘅口腔嘅細菌引起腸道嘅即係嘅菌蟲嘅一個嘅紊亂啊！原來當我哋呢一度嘅口腔係唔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影響我哋整個嘅腸道入邊嘅一個益菌同埋壞菌嘅一個嘅平衡嘅。咁即係話，本來我入邊都 OK 嘅，但係你呢度落好多唔好嘅菌入嚟，咁而導致我有感染啦。咁我哋就會出現咩咧？一啲持續性嘅、全身性嘅、慢性嘅一啲嘅輕度嘅發炎嚇。咁而啲長期嘅發炎咧，會導致我哋咧有好多嘅菌喺度啦。咁亦都會令到我哋代謝性嘅一個叫菌血症嚇。咁我哋一陣間會睇下。咁而呢啲咧都會影響到我哋有即係好多嘅慢性疾病嘅，其中包括一啲嘅動脈硬化、二型嘅糖尿病啊、肥胖啦。仲有一啲呢個風濕性嘅關節炎啊，或者甚至乎癌症都有嘅嚇。咁究竟我哋嘅口腔結構係點？大家可能咧知啲唔知啲嗱，我哋今日咧稍為認識一下，快速地睇下嚇。咁我哋會睇到咧喺我哋嘅鼻嘅後邊咧，我哋就有鼻咽啦，係啦，跟住就會有一個口咽啦，係啦，仲有一個咽喉啦，係啦，咁然後咧就落到一個叫做鱗狀嘅軟骨啦，係啦，咁。而底下最底嗰度啦，好啦，我哋睇翻前邊咯喎，原來就會有一個軟腭嚇，即係我哋擘開個口嘅時候，你會望到入邊嚇，成日會見到，咦嗰度紅晒喎，咁起晒一點點喎，咁樣，有發炎啦，有感染啦，咁就話咧去到一個牙顎嘅地方嚇，就係喺再前啲啦，就係我哋話脷尖頂上顎嗰度啦，就叫做牙顎啦。咁咧另外咧就有時我哋呢度入邊咧，我哋都會出現突然之間腫啊紅啊好硬嘅情況嘅嚇。
咁就當你唔舒服嘅時候就會有啦。咁跟住落去就係我哋條脷啦，係嘛？跟住我哋條脷分開啲嘅時候，我哋會入邊就有個叫舌骨啦。咁有冇見到嗰啲豬脷咧？入邊去到一排之後，入邊有一粒骨喺度啊，嗰粒就係啦嚇。咁一個叫做舌骨。咁跟住就會有會厭喎。咁會厭知唔知係咩嚟？啊，會厭咧就係我哋打開，究竟你愛嚟唞氣啊，定係吞嘢嚇？所以咧唔可以咧就係一路唱緊歌就一路食嘢嘅嚇。咁我就唔得啦嚇。咁啊，但係唔知大家得唔得嚇？好啦，跟住就有一個叫甲狀軟骨啦，就係再低啲嘅地方啦嚇，就見到嗰度後邊一排啦嚇，嗰個一排排嘅骨骨嚇咁樣樣。咁好啦，我哋睇下隔離嗰個啦。咁咧亦都咧係一個鼻腔啦，跟住一個口蓋嘅垂低落去嗰度啦，我哋叫個口蓋垂嚇。咁口蓋嘅一個嘅扁桃啦，咁即係成日都話呢度腫脹嗰度咧就係扁桃啦。咁跟住就係伸條脷出嚟去到最底啦，就嗰度叫舌根啦。好啦，咁啊然後咧。我哋喺上邊咧，喺我哋個鼻腔上邊嗰度咧，就叫做頭蓋底啦。跟住咧就係耳管咯喎，連住，所以我哋叫七竅相連嘅嚇個口同嗰個鼻嗰度個鼻腔嚇。咁跟住咧，我哋會睇到上咽、中咽同埋下咽嘅頭嘅地方，我哋稱之為咽頭嚇。好啦，再睇下低啦，分得好清楚啦。一邊就係氣管，一邊係食道。咁就係你打開邊度就做緊乜嘢啦嚇。你食緊嘢嘅時候就唔好講嘢啦。所以食不言，寢不語咧，阿媽教落㗎啦嚇。好，咁我哋睇下啦，口腔嘅細菌同埋腸道嘅細菌，原來係直接有相連嘅。頭先睇到個圖係咪？咁可能會引致我哋腸道裏邊嘅菌，即係個平衡嘅紊亂啊，咁而影響到我哋整個人體裏邊嘅一個功能代謝，令到我哋失調嘅時候，我哋就會影響全身嘅健康啦。但係可能大家都冇乜留意嘅，咁可能就係知道口腔裏邊我哋會有蛀牙啦、牙周病啦、口臭啦，或者口腔嘅真菌啊咁樣。但係原來佢會呢啲咁嘅細菌咧，係會影響我哋全身嘅健康嘅喎。頭先講過啦，有心血管疾病啦、糖尿病啦、肥胖症啦、阿茲海默症，即係老人痴呆嚇。咁原來咧就係話佢消化唔到嗰啲嘢咧，佢會導致一啲嘅蛋白質啊咁樣咧，同埋會我哋一啲嘅角質嘅蛋白咧，會留喺度啊。咁就變咗咧，佢會令到我哋上咗我哋嘅大腦嘅時候咧，就我哋叫做一啲嘅白鹼質咧係太多。咁就會容易引致老人痴呆啦。咁而腸道入邊嘅疾病嗱，我頭先講咧，還之係講得清唔清楚嚇？咁樣希望冇講錯啦嚇。如果有講錯，希望大家咧就包容啦。咁啊呢個腸道入邊嘅疾病啦，仲有一個叫黑龍氏症喎。咁咩叫黑龍氏症咧？我曾經就做過。咁就係咧個客人咧就係全身性任何一個地方咧，佢都容易發炎嘅，即係無論係皮膚啦、口腔啦嚇。或者係一啲關節啦，所有地方佢都會發炎嘅，咁就叫做黑龍氏症。咁當然仲有一個就係大腸癌，其實呢啲都會影響到口腔嘅細菌咧，嘅菌蟲咧係會影響我哋全身嘅一個健康嘅。裏邊嘅細菌群咧，亦都可以維持我哋口腔裏邊嘅健康功能嘅喎。佢有啲咩作用咧？都好有用噶，就係佢可以做到我哋嘅保護作用啦。因為如果一個正常嘅菌群咧，佢哋大家咧會互相咧係通過競爭一啲嘅營養啊，我哋食入去嘅營養咧，同埋咧佢會爭我哋空間啊，睇下你即係究竟我哋咪話過入邊腸道入邊亦都有菌噶嘛，係嘛？有益生菌同埋唔好嘅菌啊嘛。咁但係其實咧佢仲有一個係中間嘅，就係話咦邊個多啲，咁佢咧就會去咗嗰度噶啦。佢哋大家喺度爭嘅嚇。咁如果你俾得多好嘅話，佢就能夠抑制有害嘅一啲嘅微生物咧係過度咁樣增長，而形成到一啲嘅生物膜咧，叫做牙菌斑嚟到保護我哋，防止我哋嘅病原體咧係嚟到固定喺度繁殖嘅。咁咧就變咗好大幫忙咯喎，係咪啊？如果用一個好嘅平衡嘅，就會能夠幫助到我哋防止到呢一個問題啦。咁另外仲幫我哋做一個調節免疫嘅調節喎。原來咧口腔嘅黏膜咧，同我哋嘅免疫系統，大家自己會互相咧係去到調節嘅喎，互動嘅喎，佢哋好似訓練兵隊、軍隊咁喎。佢哋會訓練一啲免疫細胞出嚟咧，做咩咧？認下你係賊啊，定係兵啊？你係自己人啦，定係賊？定係敵人啦，咁所以咧，如果佢能夠識得分嘅話，你咪冇咁容易發炎咯，你咪冇咁容易自己打自己啦。我哋叫自我攻擊啊嘛。咁喺醫生嚟講咧，就叫做即係免疫系統失調啦，嚇咁樣樣。咁我哋睇下啦，牙周病又係點樣嘅咧？哦，頭先咪講過啊，心血管疾病啊，係咪？原來牙周嘅致病菌啦，佢就因為
逢係治呢個牙周病咧，佢嗰種名咧叫做牙周嘅致病菌，佢會釋放自己裏邊嘅一啲毒素出嚟，而呢啲毒素如果釋放咗出嚟多嘅話咧，佢會加速咗我哋動脈粥樣硬化斑嘅形成嘅，咁呢個時候就會增加咗我哋心肌梗塞同埋中風嘅危險啦。咁呢個好緊要喎，因為好多人咧都有呢個問題嚇，咁佢哋都唔知道原來嚟自口腔嘅喎嚇，咁啊要真係好好地注重口腔嘅健康啦。第二種就係糖尿病啦，原來糖尿病佢係一啲慢性嘅牙周病咧，我哋留意到好多老人家成日咧都有好多牙周病嘅問題嘅，有例如一啲牙肉嘅萎縮啦，或者一啲慢性嘅牙周病啊咁樣。原來佢會增加咧，呢個炎症咧，會將我哋嗰個胰島素嘅抗體咧係會即係激增嘅，令到我哋血糖控制嘅情況咧就會惡化，即係佢控制唔到咯。咁反而咧高血糖嘅一個環境啦，令到我哋變成咗血糖高，病原菌啊就會繁殖得好快，咁我哋就會出問題啦。咁就會更加令到呢個嘅糖尿病咧係更加嚴重嘅。咁仲會影響到我哋一啲嘅孕婦喎，原來一啲孕婦牙周感染嘅時候咧，可能會引發一啲咧係炎症嘅因子，而呢啲炎症嘅因子其中有啲咧就叫做前列腺素，佢會導致呢個早產啦，同埋呢個 BB 咧係好輕磅啊，即係長唔到肉啊咁樣樣。咁第二樣咧，我哋成日會見到嘅就係蛀牙啦。咁啊，蛀牙就我哋叫做乳齒啦嚇，咁啊其實即係俗稱蛀牙啦，係嘛？而呢個咁樣嘅情況咧，就係因為咧。佢係會呢個鏈球菌啊，係嘅代謝糖分之後咧，就會產生咧好多嘅酸，而嚟到蛀食我哋嘅牙軸，即係嘅質嘅牙軸嘅質，即係我哋嗰個珐琅質，即係面頭嗰層啦。咁亦都會引致咧，我哋侵蝕得入啲嘅話，就會變成牙髓炎，即係入到中間啦。咁我會去到呢個神經嘅咯喎。咁甚至乎咧會去到，因為入咗神經就會走入全身啦。咁樣，咁我最近咧，就舊年嘅應該係，我哋有一個喺美國嘅親戚咧，佢就係去整牙嘅時候咧，誒，我唔記得咗係整乜嘢，總之佢就係唔知種牙定整乜嘢，咁咪有傷口，咁但係佢唔係牙肉發炎，佢係金黃葡萄球菌入咗，咁咧佢就導致佢成隻膝頭哥咧大到咧好大隻，跟住咧變晒形發晒炎。唔停咁打呢個消炎針，係啦，我哋驚即係佢都有事嘅，咁好耐後來咧就即係經過即係好一段時間嘅消炎咧，佢就終於咧係平靜翻落嚟，係啦，咁但係就變形啦，各方面嘅嘢都係有嘅，係啦，咁所以咧原來咧從口腔入邊可以去到我哋嘅膝頭哥都得㗎嚇，咁就係頭先所講嘅一啲嘅關係啦。咁另外咧個叫菌血症嘅風險啦，咁頭先前面有提到嘅，就係話當我哋刷牙嘅時候咧，整損咗啊，或者係我哋會有手術啊，例如剝牙啊、整牙啊，咁佢就會隨住個血液咧，就會去到我哋嘅心臟啊。如果一啲免疫系統低嘅人，例如一啲嘅我哋叫做心瓣膜已經本身有問題嘅話咧，佢可能會引起咧呢個感染性嘅心內膜嘅炎症㗎嚇，咁呢個亦都係導致問題啦，咁啊導致心臟啦。咁佢要口腔嘅細菌咧，同埋免疫咧，仲有我哋嘅炎症咧，其實咧，我哋嘅調控咧，全部咧都係潛在住一定程度嘅影響嘅嚇。好啦，咁同我哋全身性嘅炎症啦，咁咧口腔有慢性嘅感染嘅時候咧，佢就會釋放一啲叫做促炎嘅因子，即係令到你發炎啊嘅因子，例如呢個 IL6啦，或者係 TNF alpha 啦，呢個咧，咁佢會加重一樣嘢嘅就係、類風濕關節炎係啦，就經常會出現噶啦。咁同埋咧脂肪肝，但係慢性嘅疾病係啦。咁呢啲慢性嘅疾病，因為佢係屬於慢性啊嘛，因為佢全身性發炎，佢又唔係好知喎。咁於是乎咧個問題咧就揾唔到啊！大家都冇留意到，誒點解會同口腔有關係嘅？咁我今日特登講呢個題目嘅原意咧，就希望大家咧就唔好忽視啦。原來同我哋息息相關嘅，唔係淨係你哋成日講緊嘅咩脂肪肝啊、咩我肝臟啊。咩關節炎啊？其實咧，同你食入去都有關係，或者同我哋嘅口腔有關係嘅。我哋成日都聽到就係話咩啊？病從口入。佢嘅所謂病從口入，除咗你食錯嘢、肚屙嚇，或者係食咗菌啦嚇之外，其實呢一個先至係真正嘅原因。係啦，咁另外咧就係腸道嘅菌群嘅影響啦。咁如果我哋
食嘢啦、吞煙啊嘅菌群嘅我哋嘅口水液啦，佢係可以改變我哋腸道入邊嘅生物嘅組織嘅喎，組成嘅喎，咁亦都會幫助影響到我哋嘅消化，甚至無影響到我哋大腦嘅健康嘅。所以咧，當我哋多啲嘅唾液啦、口水啦，幫助我哋做消化，令到我哋咧可以幫到我哋嘅腸道啦，同埋多啲嘅益菌啊，係啦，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嚇。咁阿茲海默症咧就係話發現一部分嘅即係一啲嘅研究啦嚇，就話呢個牙周致病菌致病菌嗰個嘅蛋白酶咧，佢係會促進咧呢個腦內 beta 咧嘅澱粉樣嘅蛋白嘅沉積啦。呢個亦都係就係頭先所講啦，就係話因為嗰個蛋白酶會令到我哋澱粉樣嘅一啲嘅蛋白沉積咗喺度咧。之後咧就一個因果關係啦，但係係咪係真咧？咁好多研究係咁講啦。咁亦都有啲所謂嘅產品標榜話佢自己可以處理呢個啦。咁啊未確定係證實嘅。咁但係咧亦都有某啲咧係證明到咧，誒好似係有關喎咁樣。咁所以咧我哋都會提出嚟同大家係去傾下嘅，可以提防一下啦。係啦，咁啊呼吸道嘅感染啦，口腔嘅病原體，我哋吸入咗肺，即係我哋鼻啊、口腔啊咁樣吸入咗去嘅時候咧，就會引發我哋有肺炎啦。尤其是係一啲高齡同埋插管啊、插喉管、插鼻管嗰啲人咧，好容易就會有感染啦。係啦，咁咧我亦都有突然間講到呢度咧，我就想講一樣就係我早輪咧見到嗰啲人咧，即係喺度戴口罩係咪？咁佢戴口罩嘅時候咧，睇住佢啊，佢戴住口罩嘅喎。咁但係咧，當佢打乞嗤嘅時候，佢拎開個口罩喎，佢拎開個口罩嚟打乞嗤。哇！我心諗有冇搞錯啊？點解你會咁㗎？咁樣咁其實咧，呢個就係話點解我哋話打乞嗤啦，個口啊、鼻啊入邊嘅細菌會散播得好快，就係因為入邊有好多嘅細菌蟲嘅嚇。如果大家唔知嘅時候，就砰一聲就會去到好多人嘅身上吸入㗎啦。咁變咗咧，就係而家嗰啲直情係話一個人可以傳染16個啦。咁所以咧，大家就會容易有呢個呼吸道嘅感染，先會留意到㗎啦。好啦，咁我又想同大家講下啦，一樣比較，原來我哋嘅口腔組織咧，同我哋嘅膠原蛋白咧，好有關係嘅。咁同我哋中醫嚟講咧，我就更加有關係啦。因為咧，我哋成日都講啊，你牙周病咧，你個牙喐唔好啊，你嘅牙喐啊，啲嘢咧，全部咧係關你個脾同埋你嘅腎事嘅啫。因為你脾胃唔好咁樣，咁啊原來咧係真嘅喎。因為喺呢個研究裏邊咧，喺現代嘅醫學裏邊都係咁講嘅。因為個膠原蛋白係愛嚟做咩啊？做肌肉啊嘛，係咪啊？肌肉咪脾胃主肌肉啊嘛，所以咧佢同佢有絕大嘅關係啦。咁我哋又睇一睇口腔嘅組織同膠原蛋白嘅關係喺邊度啦吓。咁原來咧佢呢個膠原蛋白喺牙周嘅組織入邊咧扮演咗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啊。咁好多時候要影響到牙齦嘅健康啦、結締組織啦、穩定性啦，同埋呢個齒槽骨嘅維持。咁即係話咩啊？你有冇見到有啲人萎縮啊？係咪啊？係咁見晒啲牙啦、牙骨啦。咁樣，同埋咧，佢其實咧，我哋成日講咧，就係話，你唔關嗰隻牙事嘅，而家你係關你嘅牙肉事，你有乜理由去剝晒啲牙，然後走去種牙咧？咁樣，咁嗱，呢個咧就純粹代表我個人嘅意見啫嚇。咁咧，因為咧，其實你個問題係喺個牙嘅組織，就即係話你嘅蛋白質唔夠啦，你要嘅膠原蛋白唔夠啦，同埋你嘅肌肉唔夠啦，係鞏固唔到佢。你而家棵樹咧係冇事嘅，不過你個泥土好鬆喎，咁你會點啊？你成日熬下熬下，會覺得你喐咯，係咪？咁仲有咧就係腎氣唔好啦，咁仲有咧就係話原來個結締組織唔得穩陣啊，係啦，所以咧佢唔得鞏固，即係我哋講緊嘅肌肉唔夠啦，我哋叫肌少症嚇。原來牙肉入邊都會有肌少症喎嚇，所以令到佢咧啲骨槽之間咧就唔夠穩定啦嚇。咁樣嘅，咁咧同埋咧嗰啲牙周嘅組織咧，主要咧係由一個膠原蛋白嘅一型啦，同埋膠原蛋白三型所組成嘅。咁所以咧佢同呢一個嘅纖嗰個嘅結締組織咧有個密不即係可脫嘅關係嚇。咁咧而呢個膠原蛋白咧亦都係牙齦啦同埋牙周嘅一啲嘅韌帶咧提供咗一個支撐力。原來咧牙入邊咧，你會摸到一啲咧硬硬地嘅，嗰啲係韌帶嚟嘅嚇。我哋會掹住呢度，唔單止掹住呢度喎，仲會一路掹到去下邊嘅喎。咁我哋一陣間會講下嚇。
咁咧就呢個膠原蛋白咧，亦都能夠維持到我哋牙周嘅組織啦嘅一個強度啦，同埋佢嘅彈性啦，咁嚟幫助我哋嘅牙齦咧對抗住一啲外界嘅刺激，例如咩有啲人咪好中意用個牙嚟到開汽水啊，係嘛？又或者中意咬冰啊，嚇或者咬一啲硬嘅果仁啊，我就最好奉勸大家唔好啦嚇，你會傷害到你自己嘅嗰個牙嘅組織啦，同埋咧會令到佢咧唔穩啊。如果你自己本身都已經唔麻麻地嘅咧，就你後生可能得嘅嚇，而家可能未必得啦嚇，就唔好諗住自己唔會有事嚇。咁樣年紀越大咧就會出問題㗎啦。咁啊牙周病亦都會導致我哋嘅膠原蛋白會分解喎。咁點解咧？因為你入邊發炎啊嘛，發炎自然就會腐爛啦，會組織唔得好啦，咁樣所以咧佢亦都會導致我哋嘅蛋白咧係會分解，即係點樣咧？即係會用多咗你嘅嘢，或者係分解咗你嘅嘢咯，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呢個膠原蛋白對於補充呢個對於牙周嘅健康咧係好有幫助、好有影響嘅。咁最低限度我哋頭先聽過嘅就有促進咗牙周嘅組織嘅修復啦，減少牙周病嘅發炎啦。咁咧即係牙周嘅發炎啦。咁然後咧亦都可以增強我哋嘅牙齦嘅彈性同埋強度啦。咁咧亦都可以咧係膠原蛋白咧，亦都唔能夠直接咧係防止蛀牙嘅嚇。你唔好諗住話，咦我牙齦即係我補充咗我而家啲牙齦好啦。咁我就唔會有蛀牙，唔好意思，係唔係㗎嚇？因為咧，佢只係幫助你嘅牙齒嘅結構咧，係更加維持得好穩固同埋修復嘅啫。咁但係而家好多小朋友中意飲乜嘢啊？中意飲有糖嘅飲品，係啦，媽咪又好中意買好多生果俾佢食。咁但係呢啲入邊咧，好多咧都係有甜嘅果糖，佢哋咧會喺入邊分解嚟到腐蝕㗎嚇。咁甚至乎咧有好多咧有化學嘅飲料咧，大家咧都唔可以忽視下，或者一啲比較酸性啊、汽水啊、碳酸啊呢啲，全部都會侵蝕你嘅牙齒嘅嚇。好啦，咁我頭先講到啦，原來咧佢唔止喺嗰度個，仲要掹住側邊嘅喎。咁咧呢個叫做顳顎嘅關節症候群嚇。顳顎咧又稱為顳顎嘅關節症候群嚇。呢個發炎就係話咧有啲人呢度啊，好痛啊，擘唔開啊，壓嘅時候咧又扯住啊。同埋咧又有聲啊咁樣樣，又好痛啊咁樣樣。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呢度發炎啦嚇。咁佢亦都可能係因為你嘅牙肉同埋牙周引到呢度周邊發炎嘅，咁佢就會令到個韌帶收緊啦，唔好啦，或者甚至冇咧，你扯到好行嘅時候咧，呢個打開嘅關節咧就唔得靈活啦嚇，收緊晒。咁仲有啦，呢個個問題係嚟自情緒嘅嚇。好啦，咁咧，而呢一個出現嘅症候群咧，就會引致到一啲乜嘢嘅症狀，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嚇。又會聽，有時會，哎呀，隻耳仔入邊好痛啊咁。哦，原來係關呢度嘅顎骨事嘅喎。又或者個頸膊咧，即係呢個肩頸咧好酸痛，原來唔關呢度事，係關呢度事嘅喎。所以咧，嚟揾我嘅朋友咧，可能就會知道啦。好多時候咧，我都未必一定係做佢嗰個位置嘅嚇。咁仲有啦，就係下巴嘅痛啦。好多時候呢度入邊會痛喎，或者咧係耳鳴啊，原來其實就係因為呢度堵塞啦，或者係收緊引起嘅，或者係我頭好痛啊，甚至乎有時我哋會牙痛啊咁樣，其實唔可能未必係呢個咁事喎，可能係呢一個嘅我哋講緊嘅呢個顎骨啊，係顳顎咧入邊咧裂喺度啦嚇，咁然後咧顎骨喺呢度啦，咁樣呢一個嘅位置咧入邊發炎。所引致嘅一個炎症嚟嘅啫，個關節有炎症嚇，又或者有啲人叫做睡眠窒息嘅障礙症啦咁樣，咁咧佢會瞓瞓下腳咁樣，咁點解咧？因為佢唔識得合翻埋咁樣擘開咗，咁或者咧係佢會有一啲嘅失眠啊，會導致佢失眠，因為佢唔舒服啊，唔平衡，咁同埋咧會引致我哋嘅自律神經失調㗎，咁有時我哋會張開個口嘅時候，或者閂埋個口嘅時候，會聽到得聲有㗎，有啲人話我呢度有聲㗎，咁有時我哋會同佢正翻骨，因為佢可能咧太緊啦，或者係歪咗咧，佢就會產生呢個問題嘅。咁或者甚至冇，你叫佢擘大口咧，嗰啲婆婆咧就係咁嘅啫，佢擘唔開嘅但係幫你同佢調咗之後，唔係一定我婆婆嘅，後生嘅都有。咁調好咗之後咧，佢就會擘得好大嘅個口，係啦。咁當然啦，可以做多啲。
舌頭粗啦，伸條脷左右伸到好長啦，左右各做10下先啦，咁然後伸進佢啦，然後打圈啦，嗯。又再做呢啲啦，係啦，咁兩邊都做啦，呢啲都有幫助，令到我哋鬆解呢一部分嘅嚇。咁如果你或者係有啲人咧，一擘得大個口嘅時候咧，個下巴好似跌咗落嚟或者歪咗嗰啲咧，我哋叫甩下巴咁樣樣，其實都係因為呢度太緊嘅原因嚇。咁或者係咬嘢咀嚼嘅時候會覺得有痛啦，又或者係頸部同埋腳膊頭會覺得痛啦嚇，或者塊面一邊腫嘅啫，一邊冇嘅。咁咧，其實好多時候都係一邊發炎引起嘅嚇，或者係耳仔嘅周圍咧無啦啦好痛啊！咁其實咧都有機會係呢一度發炎所引致嘅嚇。好啦，咁我哋會睇到哦，原來呢個肌肉原來係咁樣拉扯嘅，咁你就會知道啦。哦，原來當我哋喺呢度喐緊嘅時候咧，呢個深層嘅嗰組肌肉咧，佢就會一個咬肌啦，再加個顳肌咧，佢都會帶動㗎。你大家自己喐下個口就知啦。係咪啊？係咪呢度會帶動啊？當你呢度成日咬嘢咬好多，有啲人咬極都未咬完嘅，有冇話哇咬到牙都攰埋啊？咬到口都攰埋，有冇呢種感覺？有，太耐咧係唔得嘅。雖然叫你咀嚼咧有30下或者36下，咁如果你咬到100下都咬唔掂嘅，咁呢個就叫過度啦嚇。咁樣咧就係話你冇肌力啦，係。咁呢個咧亦都會係出現呢個問題嚇。好啦。咁我哋咦？咁呢個問題原來都有精油可以解決嘅喎，咁大家咧就要留意一下啦嚇。原來呢一啲嘅肌肉嘅骨骼嘅結構可以用咩油咧？咁我哋可以睇下，就用馬威蘭啦、舒緩複方啦、芳香調理複方啦，仲有乳香啦、冬青啦、絲柏啦。呢個華木咧係木字邊嗰個華下，做個華字嚇。咁另外咧就係薄荷啦、薑黃啦。咁因為薑黃可以通血管嘛，同埋炎症啊嘛，係咪嚇？咁薰衣草啦、檸檬草咧可以通嘅肌肉啦，係咪？呢個 Meta Power 啦，咁入邊亦都有好多疏通嘅嘢啦。咁點解大家都會睇到呢個？誒入邊都有一啲鬆筋同埋比較止痛嘅比較多，係咪啊？係啦，同埋有絲柏都係可以幫你去濕啊咁樣。如果有面腫嗰啲咪啱咯，係咪？嚇咁你自己咧唔使全部用晒嘅。係睇你有咩症狀而用下，有痛嘅咪加痛嘅咯，係咪？如果肌肉繃得好緊嘅，就加檸檬草啊、馬威蘭啦呢啲啦，係啦。咁如果有腫嘅就加絲柏薰衣草啊、檸檬草啊呢啲係啦，咁亦都可以使用嘅，係啦。咁有時我哋話，咦呢個牙痛喎，我哋搽啲薄荷喺外邊，佢即刻就唔痛噶咯喎，咁樣因為令到佢疏散咗咧，佢係容易咧放鬆噶嚇。咁我睇翻啦，如果心情壓力而引致嘅一啲繃緊咧，原來咧呢一個嘅後群咧，症候群咧，好多時候係因為壓力而嚟嘅。咁大家冇留意到嘅，所以呢一個配方入邊咧，就會有一啲大部分嘅都係做情緒嘅。咁乳香咧可以放鬆啦，樂色又係放鬆啦，安定情緒啦。咁呢個就 balance 啦。筋骨類咧都係即係好似佛手柑呢啲啦，係咪？咁然後咧芳香情緒複方啦，薰衣草啦，岩蘭草。全部都係做一啲情緒嘅，即係俾你放鬆 relax。咁咧，你自自然然咧，佢就唔會再抽緊啦。咁你就唔會再咁痛啦。咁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安靜落嚟休息啦。咁你瞓到咧，就自然少問題噶啦。咁當然啦，另一方面都係需要補充膠原蛋白啦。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邊一隻產品有膠原蛋白啊？有9種膠原蛋白肽嘅，Meta Power 係咪啊？好啦，咁我哋常見嘅口腔問題同埋我哋點樣去應對嘅方案咧，咁我哋就睇下啦。經常遇到嘅嘢嗬，咁我睇下而家個時間先嚇，我驚好有時間嘅嚇。好啦，咁我哋咧就有口臭啦，咁口臭點樣去清潔咧？咁可以當然用保衛複方啦，或者係呢個保衛複方嘅朗口水啦，就最簡單啦。咁要刷牙啦，就用呢個即係有薄荷嘅或者係保衛嘅一個牙膏啦，係咪？咁當然入邊因為有丁香、肉桂同埋野骨，佢可以抗菌同埋保持我哋口氣清新，亦都可以將一滴嘅精油，譬如你話，咦我冇屋企冇呢個朗口水喎，咁你自製啦嚇，就可以用呢一個一滴嘅呢個安佳嘅精油，就滴喺你嘅牙刷上邊嚇去刷牙，咁然後咧亦都可以用一個牙膏啦，即係滴喺你個牙膏上邊。我通常就會擠咗牙膏咧，跟住再落埋嗰個精油喺上邊嘅。咁有時我就會落安佳啦。
有時咧就會落一個稀釋咗嘅檸檬都有，不過要大量稀釋嘅。咁咧就我就發覺有時啲牙咧有啲黃得好緊要嘅時候咧，我都會用一次咁樣樣，咁都會幫到。但係平時用呢個朗口水已經好好噶啦，咁亦都可以用薄荷嘅精油啦，令到我哋嘅口裏邊嘅一啲嘅異味啊、臭味咧可以消失啦。咁仲有咧可以即係將一滴嘅薄荷精油咧加入水入邊朗口啦，咁啊亦都可以用薄荷嘅牙膏啦，可以用嘅。咁我哋屋企都係用緊呢隻嚇，咁啊亦都可以。你話我而家冇朗口水喎，我自製一個俾屋企人用住先啊！呢兩日咁都得嚇，用自製嘅就係用4杯溫水加2茶匙嘅海鹽。好啦，開咗之後咧，你就加保衛複方落去啦，然後再加丁香薄荷嚇，咁然後咧就滴落去啦，咁然後咧熬勻咗佢之後咧，咁你就可以用噶啦。咁但係我唔提議咧，一大樽咧，你又飲下，我又飲下，大家互相交叉感染。咁如果你真係短時間要咁樣做嘅話咧，你可以將佢分開做幾個杯嚇，或者係幾個樽啦嚇，呢一啲嘅樽啦嚇。咁當然咧就係做玻璃樽啦嚇。咁然後咧裝咗佢之後咧，就各有各用自己嘅啷佢啦。咁樣呢個都可以做一個自製嘅嚇，都係用呢幾樣嘢啦。咁喺你冇呢個漱口水嘅時候啦嚇，咁當然最簡單就係用漱口水啦。可以用丁香嘅精油嘅，因為佢可以抗菌同埋抗炎。咁因為入邊有丁香酚，所以咧可以將一滴嘅丁香油稀釋咗之後咧，稀釋喎嚇，記住嚇，然後咧就可以咧係搽喺個牙齦度嚇，但係一定要稀釋啦，大量少少啦。咁亦都可以咧加入牙膏入邊刷牙嘅，都可以嘅，或者用茶樹啦，都可以，不過茶樹就溫和啲啦。咁啊用茶樹嘅時候咧，亦都可以加喺溫水入邊加1-2滴嘅茶樹咧嚟到啷口啦，又或者。因為茶樹都食得嘅，不過我都係始終都係話最好咧就稀釋咗佢，稀釋咗之後咧就用棉花棒啦，或者係用一啲棉球啦都可以，可以搽下嗰個位置嚇，咁你個亦都可以幫助佢消炎嘅嚇。好啦，咁如果牙痛咯喎，但係又有啲敏感喎，咁你亦都可以用到丁香嘅嚇，都係可以舒緩牙痛。有冇留意到咧？有好多嘅牙醫診所入邊咧，好大陣丁香味。冇錯啦，佢哋嘅用品裏邊咧會有用到呢個丁香嘅嚇，咁咧亦都係愛嚟止痛嘅嚇，比較快同埋有啲麻麻痹痹咁嘅感覺嚇，咁亦都可以有消炎嘅作用嚇，咁亦都可以咧搽喺患處啦，不過當然用1:1嘅稀釋嚇，咁或者可以搽喺啲面球上邊啦，亦都可以，當然亦都可以用安格嚟到啷口水啦，係咪？咁因為佢會有呢個木糖醇咧，同埋一個天然嘅精油，可以舒緩到我哋嘅牙齒入邊嘅敏感啦，同埋可以咧減少我哋一啲嘅牙菌斑嘅刺激嚇。咁呢個牙菌斑同埋牙齒嘅美白喎，咦可以嘅喎，咁樣，咁我哋咧可以用到保衛嘅潔白嘅牙齒嘅膏啦，牙膏，因為入邊會有野骨啦、丁香啦、肉桂啦、尤加利迷迭香嘅，咁佢另外額外俾你一個嘅清潔嘅功效嚇，佢除咗可以幫助你即係消炎之外咧，佢仲幫你清潔啊，所以如果你用得多嘅話，你會發覺啲牙會乾淨咗、靚咗㗎。咁亦都有另外仲有可以用薄荷啦，因為佢仲含有薄荷同埋冬青嘅精油，咁同埋天然嘅甜味劑嘅木糖醇喺度，咁咪令到呢個牙膏咧有一個好獨特嘅一個嘅肉桂嘅芳香嘅薄荷嘅味。咁大家刷牙嘅時候留意下啦，咦邊種係肉桂味，邊種係薄荷嘅香味咧？咁樣睇你識唔識別得到啦嚇。但係咧，因為咧呢個 doTERRA 嘅牙膏咧，佢係冇氟喺入邊嘅，咁亦都冇呢個嘅叫做氫基磷灰石嚇。唔係我重新講錯，係嗱誒唔含氟嘅 doTERRA 嘅牙膏咧，佢係冇氟喺度，但係佢含有呢個氫基磷灰石，係一種天然嘅口腔護理成分。唉，老花眼咧睇錯啦嚇，慢啲。咁咧就我哋會有助我哋咧，令到我哋嘅牙齒嘅感覺咧，係會更加嘅感覺堅固啦，同埋比較滑淨啲啦，同埋健康啲嘅。咁亦都會咧減少到我哋對於冷同熱嘅敏感度啊。咁所以有多人話：咦，我要搽啲咩敏感牙膏啊？咁其實咧，你只要用呢個，其實都有幫助嘅。咁當然啦，你已經現晒牙腳啦，咁或者係已經嗰個已經入到下邊
即係萎縮得好緊要嘅咧，咁你首先就係處理咗牙肉嘅萎縮先，係啦，咁樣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嚇。咁就唔係話誒，阿 Connie 又話用咗就得嘅咁，梗係唔得啦！你如果咁嚴重係咪嚇？咁就要留意翻啦。咁啊，仲有咧，水合二氧化矽咧，亦都有幫助我哋咧去維持我哋嘅牙齒嚇冇咁容易染色啊！去除我哋牙齒咧，有時我哋食嘢咧，可能食得某一啲食物多咧，或者係例如好似木瓜啊，或者係一啲大黃嘅情況嘅嘢咧，咁咧佢會殘留咗喺度嘅，咁我哋就好容易咧就幫我哋咧係可以即係去咁一啲呢啲嘅色素嚇，咁同時咧亦都溫和咧係唔傷牙齒嘅琺瑯質嘅，咁非常之好嘅一個選擇啦。咁亦都有清純嘅薄荷牙膏啦，除咗安佳牙膏之外，佢都係冇氟呢一樣嘢嘅嚇。咁所以咧，佢亦都含有頭先所講嘅一啲嘅氫基磷灰石啦，同埋水合二氧化矽㗎。係啦，佢仲會有薄荷啦，咁同埋咧呢個日本嘅薄荷啦，咁同埋佛手柑啦，仲有綠薄荷咧，比較清新嘅，好似食咩啊？好似食緊綠箭香口膠嗰個感覺嚇。咁就令到我哋嘅清新嘅口氣係啦，仲可以咧清潔我哋嘅牙齦啦，同時亦都可以美白我哋嘅牙齒啦，同埋咧可以咧係令到我哋咧即係抗呢個化即係侵蝕啊個牙齒。好啦，黏膜嘅損傷嘅時候，咁又應該即係佢個情況又係點樣咧？咁好多時候都有好多人就話：哎呀，我爛口喎，咁樣口腔潰瘍，或者係條脷損咗啊，或者係個生晒飛滋啊，或者所謂嘅黏膜啦，我哋牙肉嘅黏膜嚇，咁咧成日常見就係口腔黏膜嘅潰瘍啦，呢啲咁樣樣咧就會見到喺唇瘡啊、舌頭啊、條脷尖啊，或者係咧條脷嘅中間啊，有時喺脷嘅後邊都有嘅喎。咁咧，咁當然啦，如果用中醫嘅角度，就有好多嘢分啦嚇。咁我今日就唔講啦嚇。咁咧，總之咧，有啲喺上顎又有，喺牙肉又有，喺牙嘅側邊嗰啲肉又有嚇。咁咧，當你痛起上嚟嗰陣時咧，就即係牙痛慘過大病咁嘅感覺啦嚇。甚至乎佢仲有一種情況係咩咧？就係熱辣辣灼熱嘅，因為佢有炎症，所以如果重症嘅重程度，我記得我做過一個客人咧。個口入邊生咗9粒好大粒嘅飛滋，真係好陰功啊！講嘢都講唔到嚇，咁樣咧就真係唔單止咧講唔到嘢啦，咁啊仲有口腔，因為成日都即係痛啊嘛，唔擘開佢咁啊，容易有口氣、口臭啦，咁容易咧引致到其他嘅咽喉發炎啦，咁咧大便又唔得啦，咁其實係大便唔得咧引致腸胃口臭㗎嚇，即係腸胃唔好引致我哋嘅口臭㗎嚇，呢個係其中之一嚇。咁甚至無引到我哋，因為呢度痛嘅時候咧，就會引起我哋側邊咧嘅頭痛啦，係啦。咁甚至無會發燒啊，因為炎症太緊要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燒啊。咁甚至無就係、哇好煩躁不安啊，或者再嚴重嘅就係呢一度淋巴腫大，即係我哋所講嘅一啲嘅可能甲狀腺嘅腫瘤，或者係一啲嘅淋巴腫大，即係我哋叫咩叫做咩？叫做我突然間諗唔起，嗰個係扁桃腺發炎係其中一啦，係啦，咁我哋叫唔記得咗啦，真係突然間諗起，突然間諗起話俾你聽下，可能你哋知道我想講咩，你同我打出嚟啊！我突然間講到口邊唔記得咗，係啊，咁好啦，咁啊口腔嘅潰瘍同埋黏膜損傷嘅時候，我哋可以用咩精油啦嚇？呢個最想知嘅啦嚇，就可以用沒藥，因為沒藥咧有另外一個名嘅，叫做天然嘅藥水膠布嚇，佢具有一個修復嘅功能同埋一個抗炎嘅特性嘅，咁佢哋稀釋咗之後咧，可以搽喺嗰個局部嘅患處咧，會令到佢好得好快嘅，係加速嗰個愈合性嘅嚇，咁亦都可以將一滴嘅丁香啦。或者係茶樹咧，同椰子油混合咗之後咧，係敷喺嗰度咧，令到佢咧冇咁刺激嚇。誒，我諗起啦，係做大頸泡，咁咧就好似成日好多人咧會見到嚇，就係咁樣情況下。好啦，咁啊最通常見到嘅就係唇瘡啦，係咪啊？咁啊唇瘡或者係疱疹啊，我哋叫嘴邊嗰啲咧一型啊嘅疱疹啊咁樣樣啊，咁咧就其實通常咧都係因為一啲腸道嘅問題引起，又或者咧係一啲咧已經感染咗嘅一啲嘅感冒菌啊，但係佢入咗入邊，咁咧當你人弱嘅時候咧，佢就會走出嚟搞搞震嘅。
又次嚟過發炎咁樣樣，又或者喺腸道入邊咧，佢就已經喺度停留噶啦。咁當你咧有腸道裏邊啊大便唔好啊各方面嘅時候咧，佢就會通過呢度腸道咧就上到嚟你嘅口腔嗰個嘅菌蟲，即係嗰個嘅菌啦，佢會走上嚟嘅。咁所以咧，佢又會再出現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啲嘅疱疹同埋口瘡嘅一個唇瘡嘅情況。咁我哋可以將一滴嘅茶樹啦，就溝5滴嘅椰子油咧，就點喺嗰個患處嗰度啦，就可以幫助你抑制呢個疱疹嘅病毒啦。每日2到3次，唔好淨係搽一次啦。唔好問我點解唔得啊？你搽得少嘛，係咪？咁你就會令到佢咧，即係佢過咗嗰個力度啦。咁你再搽咯。總之就唔俾佢即係喺度搞震咯咁樣，咁佢會快啲好嘅，係啦。但係咧就唔好將佢掂一啲冇事嘅地方嚇，譬如嗰度冇問題嘅，你唔好係唔係都搽下，唔得噶嚇，淨係搽患處就 OK 啦。啊，咁然後咧，亦都可以用薰衣草稀釋咗之後咧，搽喺嗰度啦，亦都可以加快咗呢個疱疹嘅結痂即係埋口啦，同埋我哋皮膚嘅修復，亦都可以配合呢個茶樹咧，增強翻我哋抗體、抗病毒嘅效果嘅吓。咁亦都可以咧，係用呢個薄荷嘅精油啦，因為佢有一種好清涼嘅感覺啦，令到我哋舒緩咗疱疹嗰種灼痛啊，佢係消熱咁嘅灼痛嘅。咁薄荷咧係最快令到你有呢一種散開去涼浸浸嘅效果，係啦。咁咧亦都可以咧。所以點解我哋話有時牙痛啊，或者係生痱子痛啊，牙肉痛啊，我哋搽喺外邊咧，可以將裏邊咧引到出去外邊咧，嗰個嘅感覺咧就係會有嘅。我真係試過好多好多次係好 work 噶啦嚇。咁啊當然唔係全部啦嚇，咁當然嚴重嘅就唔得噶啦嚇。咁就要用翻一啲消炎啊，好似而家呢啲咁啦。好啦，另外乳香亦都可以修復噶嘛。咁所以亦都可以用乳香咧，減少疱疹引起嘅一啲嘅紅腫啊，加快佢愈合。咁當然就加啲椰子油落去啦。咁一日都係搽2次啦，咁樣亦都會加快佢好翻嘅。希望咧能夠幫到大家咧，對於我哋嘅口腔上面嘅黏膜啊嘅問題啊，或者係引起口腔嘅問題嘅一啲常見嘅情況，就唔知大家收唔收到啊？或者咧有冇覺得今日講嘅嘢咧好好受用啦？咁啊，大家俾翻個 feedback 俾我啦嚇，喺嗰個呢個即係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同我講翻下，睇下有冇講啱你自己嘅狀況，或者係受用嘅地方嚇。咁或者第日咧又改善到啊，又係用咗呢啲方法嘅話咧，咁你就可以話俾我哋聽，或者喺群組入邊分享，都歡迎嘅。好啦，咁我今日講到呢一度啦。今次特別聽到咧，我哋廣州嘅周夢瑜教授咧，就係即係教咗一啲心得俾大家嘅，咁有機會咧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嘅嚇，因為咧真係好難得一個，即係佢係一個中醫世家啦，亦都係即係啱啱即係退咗休，但係咧喺中醫方面咧就係有好。即係好資深啦，同埋佢其實應該係一個軍醫嚟嘅咁樣樣。咁啊，佢好多即係佢日後咧會我亦都會邀請佢咧，睇下佢幾時咧同大家講翻一場，即係分享翻一場佢即係嘅中醫方面喺即係精油方面，佢已經有好多獨特嘅配方啦，同埋咧即係好多臨床嘅一啲體驗啊咁樣樣嘅。原來我哋阿周教授都喺度喎！哇，周教授，大家睇唔睇到啊？原來周教授直情就會係喺度出現添喎！如果周教授方便，可以開個視頻嘅，同大家打個招呼啊！嗱，你同我哋即係分享亲爱的下咁樣。语文老师，你好，你好。周教授嚟啦！我哋亲爱的语文老师，子妍老師，你掌聲們好。鮮花哎呀，我俾我哋你好，你好。周老師，我可能周教授。講唔到嗰個普通話啦，粵語啊，你講，沒你要所謂，講普係啊，唔通話就標準啊。行啦。沒所我而謂，家咧就啱沖咗涼喺度煲住個頭就算啦。唔緊要，你講幾句話啦就得辛苦噶啦。晒啦，辛苦晒語文老師啊，真係啊！呢次喺廣州咧，我哋收穫都好大啊，收穫很大，所以嗯，咧真係辛苦晒啊！係啊，有機會咧，我就一定要講翻啦，跟我們香港的朋友、香港的夥伴們，看有什麼需要的啊，我講一些這個大家喜歡聽的這些話題。
哇，非常好，非常好，啊，呢個好谢谢精以王老彩师，㗎，周教授講哎得，呀，真的是你是，哎呀，謝謝你的這個讚揚，能得到你的讚揚，沒有，謝謝以王老師。我們期待期待。沒有在你面前，在你面前不行啊，在你面前，怎麼可能可是我呢？剛才怎麼說的，可能？啊，你哎才是剛才呦，你說的不是才是我的普通話，老師，沒有沒嗯，有沒有，你才是我的老師，聽得好，明白？聽得明白㗎，聽得明白，聽得明還好。白㗎，嚇，係啊，我識講，唔係識聽，但係講咧就唔係好標準啦。講普通話都得㗎，佢哋都識聽嘅，普係啦係啦，通話也可以嗯啊。幾時去香港啊？我老公都係香港人，係啊，你嚟香港咧，一係啊，定要咁好，上嚟親身咧，俾佢哋見到你，哇！周教授咧，真係個身形啊，好啊好啊，各方面成個 model 嚟㗎。哎，謝謝我們的女以望老神啊，師誇獎，謝謝，今天晚上我收穫很大，謝謝子妍老師，太精彩了，我第一次聽口腔方面健康的話題的這些課程，第一次聽，是嗎？我覺得講得太棒了，真的謝謝謝謝。很全面啊，全部都講晒了，基本上全部都講晒了，真的很棒很棒。就是其實口腔啊太關鍵了，因為現在很多幽門螺桿菌啊，可能不知道香港有沒有這個病啊？有啊，幽門螺桿菌非陽性常多人。太多了，哎呀，好多啊！所以而家咧就出嚟咧，我都贊同大家呢都要共快。香港人咧係共快多啲，但係咧大陸都可能而家都開始重視啦。所以呢，這個口腔保養啊，就是光這個漱口，它的這個對幽門螺桿菌的這個陽性的這個治療，都是一個必要的手段，係一定要㗎，一定要㗎。唔單止係食嗰啲精油膠囊啊、塗抹呀，唔單止係食㗎，一定要口腔、牙刷這些都要換，特別是口腔的這個保養啊。因為幽門螺桿菌的陽性啊，它口腔這個菌群呢是最多的，在這個口腔裡面，然後傳染率也是特別高，所以我都建議啊，家家戶戶都要調起來。子妍老師今天晚上講的這個配方啊，家家戶戶都要調，一瓶一瓶貼上名字，哎，都要去保護這個口腔，就算是沒有，我覺得也要去保護啊，預防。太多了，因為幽門螺桿菌陽性啊，它是那個胃炎、胃潰瘍、淺表性胃炎、胃竇炎，還有胃癌的主要的元兇，就是他幹的，哎，就係佢做怪，一旦有這個陽性的話，真係好麻煩，好臭啊，口都會臭嘅，所以咧，我覺得今日嘅個課程啊，真係好啱啊。胃病啊，它都是對這個口腔要求啊，一定是口是第一道門戶啊。所以今晚個課程收益好大，收益很大。謝謝，這麼精彩的課程。好啦，唔打攪大家啦。多謝周教授，多謝周教授吓，真係我哋好期待咧，你能夠為香港咧講一堂你中醫嘅一啲，哇，真係你嘅心得啊！即係咧，我覺得無論食療，無論咧，哇，啲食療你估唔到，原來啲食療咧佢有好獨特嘅見解，係有啲方子咧可以加埋精油落去做嘅。哇！我即係我第一次聽到係咁樣，所以真係好期待咯。OK 啊，好啊，多謝你，多謝你，多謝你哋，多謝。